睇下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專門嗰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消防區附近嘅一間全新裝修嘅獨立屋出租。然之後入嚟左手邊呢度咧就可以一直通出 backyard 嘅。而家要出租嘅單位咧就係2樓連3樓。嗱，呢度咧就勝在交通方便，鄰近 freeway， 樓下就有巴士站啦。全新裝修。哇！你睇下呢個開放式廚房幾大、幾光猛、幾闊落，隔離咧就係飯廳啦。嚟食飯台留翻俾你啊！呢度咧就正對住正門。嗱，呢個咧就客廳啦。嗱，呢個梳化一樣留翻俾你。嗱，呢個就放電視嘅地方啦。呢度咧就可以直接上到3樓。呢度仲有個空間，你仲可以放下早餐台添。2樓呢度咧就係1房1廁。呢間房一樣咁闊落，一樣咁光猛㗎。又有入牆衣櫃。呢個洗手間一樣都係咁光猛闊落。旁邊呢度咧仲有一個儲物嘅地方。好，跟我上嚟3樓睇下。嗱，3樓咧我就最中意呢個陽台啦。你睇下幾大幾闊落，幾開揚，得閒喺度嘆下茶嘆下啡，幾寫意。樓上呢度咧就係3房2廁，呢個咧就第一間房，有佢嘅入牆衣櫃啦，跟住一樣有窗，一樣咁光猛。3樓呢度咧已經配備咗個乾洗衣機㗎啦。旁邊呢度咧就係第一個洗手間。嗱，呢度有儲物嘅地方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幾光猛，因為有 skyline 㗎嘛。呢個就第2間房啦，一樣咁光猛。呢間房咧亦可以通去主人房嘅。走廊呢度一直行到篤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哇！你睇呢個主人房幾大幾闊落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就對住 backyard 嘅，幾好 view。呢度仲有條樓梯，有個 deck 仔可以行到落去 backyard 㗎。參觀下佢嘅洗手間先，洗手間一樣咁光猛，一樣咁闊落，雙星盤㗎。仲有浸浴添，亦有 skyline。嗱，旁邊呢度咧都有 shower 嘅。我最中意呢個主人套間咧，仲有個 walk-in 嘅卡石，夠晒大啊，夠晒闊落啊，係咪好靚咧？記住買屋租屋，記住揾 Jimmy 哥啊！